今日為大家介紹呢一個 office， 一個8342方尺嘅一個 office， 幫你見到佢空間感啦。咁如果你有客仔上到嚟啊 visitor 啊喺度等啊嘅時候咧，呢度係好舒服嘅。咁呢邊啊就會有一間嗰個 meeting room 入邊咧可以坐到12個人嘅。除咗嗰間會議室之外咧，都仲有另外一間會議室嘅喎。會議室咧，你都見到一個比較細間啲嘅，就係可以坐到8個人嘅。咁我哋睇到成間 meeting room 會議室係落地玻璃嘅。我哋再行入嚟，所以呢個空間呢度有2間廁所啦。總共呢度有24個位，24個位，6個位，6個位，6個位。跟住 OK， 呢間房係會有一間 server room。再行咧，你就見到呢度有一個高台所以呢個高台咧，其實就係俾一啲 staff 去坐喺度傾嘢discussion 甚至乎嗰邊有一個 open concept 嘅 kitchen 係可以俾你嘅 staff 喺度整啲 lunch 或者係開啲 party 開啲 gathering 之類咁嘅嘢嘅所以呢度可以做你哋嘅internal party， 你可以嘅 lunch appointment 都係可以嘅，甚至乎如果你哋本身有 serve 啲客仔都係可以喺度準備好食物，然之後一路開會一路食嘢㗎。呢度你就見到好多間房啦 ，OK，so 有種種類類嘅 executive room， 有 meeting room，OK， 呢一間咧就係可以攞嚟，我哋可以講let's say 你account department， account department 入邊4個位嘅所以你見到呢度有唔同嘅款頭嘅 executive room， 或者我哋叫 manager room。每一間房佢都係有落地玻璃，所以你會見到好闊敞、好舒服、好光。佢總共有6間房嘅，有6間 executive room。OK， 所以呢度仲有一個空間，又係屬於一個部門嘅，可以攞嚟做 HR department 或者係 admin department 都得嘅。咁就帶大家去睇一睇呢間 office 嘅，我哋叫 director room。入到嚟呢度咧，你會見到佢裝修好闊嘅。OK， 咁可以擠一套 sofa 喺前面嗰個空間，咁你就可以 serve 下你啲 VIP。呢個部門咧就係另外一個 account department 嘅地方啦。佢 provide 咗好多呢啲 rack， 同埋呢度有4個 officer 嘅位啦。So 總共加起嚟咧，其實呢間 office 係可以容入到40至50個人嘅，係好適合任何一間公司係可以攞嚟做佢嘅總部嘅。大家有興趣嘅可以聯絡我哋安排嚟睇一睇呢間 office。Thank you。